大家好，又係我高進，歡迎再次嚟到高進 channel。今日嚟到邊度？梗係我哋嘅偉大祖國中國啦！大家睇到咁靚，梗係 Conno Art 啦。啊，識貨啦，係咪啊？好啦，未開始呢條片之前，高進要鳴謝我嘅廣告贊助商，排名不分先後，有邊幾位啊？梗係有屹立咗華強北租咗30年嘅，梗係利達音響陳鴻聲，即係陳總啦。仲有邊個？梗係恒通訊楊 Sir 楊老闆，即係 Happy 哥喎。仲有良心店、網紅店科信達、小蘋果啦，啱唔啱啊？仲有翻譯機王智學通嘅平哥啦，仲有另外一位好兄弟嘅青山啦，啱唔啱啊？最後鳴謝仲有兩位好緊要嘅，邊兩位啊？梗係而家我哋張雪機車亦都有香港總代理，亦都有贊助我高進片頭嘅廣告嘅，哇！最大嘅支持係咪啊？好，最後鳴謝梗係深圳 Vivo 公司，亦都有贊助我高進同我拍檔 B 姐所有拍攝嘅器材用品。好，我哋今日有請我哋嘅主角，噔Conno Art 嘅老闆，你好 ，DB5 峰哥。早上好啊，峰哥，好耐冇見啦！喂，我哋最後嗰次見面就係我哋灣仔會展嗰個標展喎，標展係咪啊？哇！今日好榮幸可以又可以訪問我哋偉大祖國名品牌嘅 Conno Art。多謝。阿峰哥有啲咩介紹俾阿高進嗰個朋友們、粉絲們認識下你哋標啊？最近咧，最近有啲新品就係係星期四係咩日子啊？我梗係知，星期四就世界盃開幕咯喎！咁我準備咗啲嘢。哇！咁啊正喎，好跟住峰哥走先，好睇一睇先嚇。好啊，峰哥成盤錶喎，峰哥。邊度咧？好，就呢度啊。哇，好靚喎！影俾大家睇下先嚇。哇，五光十色喎。阿峰哥啊，好似係咪你好窩心喎？好似有幾多隊波啊？你哋同佢做咗啲錶啊？而家係我哋係目前係10個國家。哦，10個國家嘅。10個國家。係。哇，峰哥，你啲世界盃啲錶好靚喎，好似聽講你之前微信我話好多嘅人同佢訂製咗好多嘅靚錶喎，一籮貨櫃咁去喎。係啊，好多球迷啊嘛，佢哋中意邊個國家，我哋咪做邊個國家俾佢。嗱，你講得邊個國家？高進哥哥又有啲私底下有啲問題想問你，峰哥，你中意邊一隊？肯定係中國隊啊嘛！冇錯啦，嗱，DB5大家一定支持我哋偉大祖國中國隊，係咪先？係。中國隊係邊一隻錶啊？峰哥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啊？中國隊太多隻啦！呢度。哇！俾我睇下，噔！咦，阿峰哥，我見到好窩心喎，有個球員喺度頂緊個球喎。係啊。呢個就係中國嘅。呢個係加拿大嘅。哦。哇！唔同款都有喎。哇！隻都好靚，好冰冰喎。我哋今年咧，美國、加拿大同埋墨西哥，佢哋即係每個國家都有。哇！太多啦，不能盡錄啊！好，高進慢慢影俾大家睇下先。呢個係美國嘅，呢個墨西哥嘅，係墨西哥嘅，加拿大嘅。主辦國啊嘛。係啦，主辦國喎。另外咧，仲有呢個巴西嘅。哇！好旺喎！呢個肯定啱晒 B 姐，B 姐好似黃色嘅。阿根廷。係啦，阿根廷咧一定係用佢呢個色㗎啦，係啦。仲有大家中意嘅 C 羅嘅葡萄牙。係啦，葡萄牙啦，好靚喎啲錶。呢個係德國隊。哦，德國隊嘅，係咪啊？呢個係德國隊，仲有個法國隊嘅喺呢度。法國好似係藍色嘅喎。法國隊喺呢度。係，我中意偉大祖國中國啊！我同你一樣，峰哥。峰哥啊，我係想訪問下你，呢啲咁靚嘅錶個材質係用啲咩材質做㗎？你用 K9。K9嘅咩啊？K9水晶。K9水晶 OK 喎，幾好喎。自動機械嘅。自動機械錶嚟嘅。係。哇！大家朋友們睇下靚唔靚？係咪啊？嗱，大家心儀嘅錶嘅話咧，如果睇住我嘅片咧，峰哥話可以響我高進頻道嘅朵，或者我拍檔 B 即係話，一定有 discount 喎。有 OK 嘅。係咪啊？嗱，峰哥，肯定有嘅。嗱，你面向全世界喎。總之去咗邊個嘅地方去買 Conno Art 錶有 discount 啊？香港係咪？香港裕華百貨。香港裕華國貨嘅。裕華國貨啊。就會有 discount 嘅，可以買到嘅。好似香港我見到好似仲有 K11 都有，都可以嘅，係咪啊？崇光百貨都有。哦，崇光百貨，我哋香港同嗰間崇光百貨都有喎，都可以響我哋度一樣有 discount 係咪？多謝你先啊，峰哥，好嘛？我睇下先，係嗰啲機械錶好靚喎，真係。而家高進亦都戴緊。峰哥，呢個錶靚唔靚啊？靚啊！梗係靚，就係我面前嘅峰哥。之前我哋拍第一條片送俾我高進㗎，係咪啊？係。哇，峰哥可唔可以介紹下高進哥哥去睇一睇啊？你哋啲錶可唔可以介紹下？可以，我帶你。OK，好，跟住阿峰哥行睇睇啲靚錶，啲 Conno Art，我哋中國名品牌嘅。呢啲咧係我哋第一款
第一款錶。哦，第一款嘅錶係咪啊？第一款錶係碳纖嘅，然後瑞士機芯。哦，瓜塊嚟嘅瑞士機芯喎嚇。係啊，呢個係外星人啊，飛行員。喂，啱晒我高進啦！你都知我唔係人，我外星人㗎啦。佛膠錶圈做嘅。係啦，嗱，而家呢啲咧就藍寶石嘅。哦，藍寶石，呢啲水晶玻璃錶面嘅。呢啲係碳纖嘅。哦，隔離呢個就瓜塊嘅碳纖嘅係咪？哇，好多喎！啊，另外呢啲咧？呢啲就係 K9嘅。K9。哦，就係頭先個世界盃嗰個物料 K9嘅係咪啊？睇下幾靚，太多啦！不過有好多樣錶攞咗出去拍。係啦，有好多樣板已經攞出去賣緊廣告啦，已經。啊，嗱，呢盤係咩錶啊？呢盤係咧就係鋼錶，係啦，鋼錶嚟嘅。係鋼錶。啊，見到有啲康佬喎，計時嘅喎。係計時。哇，都好靚喎！你計時錶。呢款都係中性嘅，即係男女都 OK 嘅。男女都 OK 嘅，係咪啊？係啊，中性嘅。好啊，好。另外咧？呢啲係定製嘅定製錶。哦，呢啲係嗰啲客人訂製嘅。定製嘅。哇，原來你哋都係做訂製㗎？係。呢個跑車。哇！呢個跑車我都有啊，風哥亦都俾過我帶過啦，原廠設計嘅。哇！賽車系列喎。啊，呢盤咧？呢盤係漫步者啊，喺香港賣得比較好嘅。好火嘅係咪啊？其實你品牌隻都咁火啦，講真 ，Conno。呢啲係寶石陀飛輪。係哇，陀飛輪啊！係。中間嗰個揾石陀飛輪。隔離嗰個藍色嘅係綠松石。哦，綠松石，哇，陀飛輪喎，真係啊！嗱，呢一盤咧，呢啲都係陀飛輪嘅，即係我哋獨立研製嘅，獨立同國內啲機芯廠聯合研製嘅。哦，呢個各種陶瓷啊、藍寶石啊、碳纖啊，呢個係我哋主打嘅機芯。哦，主打嘅機芯。咦，係咯，嗱，風哥自己帶緊佢自己品牌，會好靚喎。呢個成隻都係藍寶石嘅。梗係啦，老闆嘅帶藍寶石啦，我高進都唔差，呢個都係啊，係咪先？哇，嗱呢盤都幾靚喎，風哥。呢啲都係帶鑽嘅，都係定製嘅。哦，定製嘅。上邊嘅鑽石係唔同設計嘅。係。係啊。哇，Conno 啊，真係好多錶款。咦？有啲係鋼錶喎，係咪啊？係，呢個係鋼錶，呢個鋼錶。啊。鋼錶，好啦。係。啊，風哥啊，我見到你準備一盤，呢盤係咩靚錶嚟㗎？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係最近。係。呢啲係藍寶石嘅，藍寶石啊！嗱，近距離影下先，你介紹下。呢隻錶咧係我哋自己藍寶石，我哋自己工廠生產嘅。係。然後呢度咧係冇晒螺絲嘅。哦，一體化嘅係咪？冇螺絲嘅係咪啊？成隻錶唔使螺絲嘅，直接就裝嵌入去嘅。哦，但係我想問你個問題，喂，風哥，有冇生活防水定係全防水㗎？生活防水。哦，生活防水嘅，30米，30米。哦，30米。嗱，呢隻你亦都係好好賣喎。係啊，呢隻係得個獎嘅喎，係啦，喺標展大家有留意都知道係得個獎嘅喎。啊，咁呢隻咧？呢隻就係跑車粉啦，碳纖跑車。哇！呢隻亦都係風哥俾過我高進用過嘅。係跑車款啊，係跑車。好似嗱，呢個係同一個標粉。同一個標粉嗱，呢個其實啲朋友們如果用紫外光燈一照佢咧，好靚㗎。會變色嘅。哇！風哥幾窩心，已經準備個紫外光燈，嗱，即刻照俾大家睇下。係啊，呢隻係變色嘅。哇，係喎，真係好靚喎！夜店小王子啊！夜店小王子啊，亦都啊，嗱，阿風哥亦都有俾嗰隻夜店小王子個高進㗎，我今日冇帶落嚟嘅咋，睇下幾靚。即係意思話有啲地方嘅話，如果係好靚嘅環境下，好 romantic 嘅情況下，如果戴呢隻錶，如果佢嗰個強地有紫外光燈，你嘅錶就好靚㗎喎，閃晒㗎喎。係啊，係啊，就係咁啦。哇，幾窩心！仲有呢隻咧，呢隻最近新出嘅風暴陀飛輪，呢個計時陀飛輪嚟嘅。哦，計時陀飛輪喎。上邊呢批嘢咧，呢批碳纖咧係含個22K 金嘅。哇！22K 金嘅。有真金嘅喎，而家真金好貴嘅，風哥。咁呢隻錶要幾錢啊？幾萬蚊。幾萬蚊，性價比超高啊，都係。係啊。手工精美啊，就係呢隻啦，係咪啊？係。好啊！哇，風哥未夠喎，可唔可以慢慢介紹啊？仲有，哇！呢啲就係最近流行嘅中置陀飛輪啦。中置陀飛輪，我哋有啲咧仲未出街嘅。係。最新之前出咗嘅就呢隻六字真言真傳佛教嘅。哇！藏傳佛教喎。呢隻銅過圈啊。咁呢啲咧都暫時未出嘅。仲未出街喎！王字天師大把華福喎。係。
哇！依個 OK 喎，六字大明咒喎，係咪啊？係嗡嘛呢劈咩？六字真言啊，嗡嘛嘛呢吽。冇錯啦，我都識喎，嗡嘛呢劈咩嗡喎，係咪啊？峰哥，哇！周到啊！啊，仲有呢批咧？呢啲就係藍寶石陀飛輪，藍寶石嘅陀飛輪啦。呢個係鈦材質嘅。哦，titanium嘅。係。哦，好嗱，另外一邊咧？呢邊。好啊，嗱，跟阿峰哥睇下先。好，我慢慢影俾啲粉絲。呢邊咧都係計時粉嘅，計時粉嘅陀飛輪。係。哦。計時款嘅陀飛輪喎，哇，好多款式喎。呢個係陶瓷嘅 ，OK，標 Are you OK？Are you OK？梗係 OK 啦，陀飛輪喎。陶瓷喎，好嗱，另外一邊曬咧？呢啲咧都係計時嘅，呢個都係各種材質嘅。計時碼錶各種材質都係有嘅，各種材質、各種款式。哇！有啲已經賣晒咗啦，已經賣晒啦。冇錯啦，限量99隻啊嘛。係啦，都係賣晒。哇！峰哥係喎，高轉我都唔記得咗，原來你每個 product 有啲係限量99隻嘅喎。喂，即係粉絲們如果睇到個高轉片，仲爸爸聲你要聯繫你哋啲同事們咯。基本上好多都係限量嘅。正所謂心動嘅大家不如行動，早買就早享受，遲買咩？峰哥，遲買嘅遲享受啦。係。遲享受嗱 Conno Art 啊，你如果講少啊，好，阿峰哥介紹埋呢一盤啦。呢啲咧係運景，都係一個我哋原創嘅一個嘅 design 嘅設計，都係水晶啦、陶瓷啦，陶瓷我哋係未出街嘅，係陶瓷仲未出街，哇！嗱，先睹為快啊！嗱，朋友們係咪啊？哇！呢隻都好靚喎，呢個藍色。呢啲係我啲錶盒啊、搖錶器啊呢啲。係。好啊，好嗱，另外呢盤我都見到喎，你都有贊助阿 B 姐姐喎啲錶喎。呢啲好多都係限量版嘅，全部限量版嘅係咪啊？都基本上咧係已經賣晒啦，只不過佢哋大部分已經賣晒啦。大家睇下，好靚㗎，係咪？哇！啲女裝錶喎，好靚。條片好似好長喎，峰哥，好似你仲有嘢要介紹喎，係咪啊？係啊，我哋邀請阿高進先生出嚟同我哋傾一傾，係嘛？嚇！要我出鏡啊？好，又係我高進出嚟啊！好嚟，好，大家好，又係我出片王 JS 高進。點啊，峰哥出咗鏡啦喎，我好少出鏡噶喎。今次邀請你作為我哋大灣區嘅代言人點啊？吓？有冇搞錯？你冇預先同我講，你俾個咁大驚喜我，你面向全世界先啊，峰哥。幫我哋拍下片做下宣傳啊嘛，係嘛？哇！係，多謝你，推廣我哋 Conno 啊！多謝你，多謝。嗱，面向全世界，我得到我高進好榮幸，即係我嘅努力係冇白費，得到。Conno Art 嘅老闆峰哥，嗱，大家睇下，克洛斯 Conno Art，我哋中國名品牌，亦都喂峰哥，你好獨具慧眼喎，你唔係淨係你啲錶咁靚喎，你都識揾 YouTuber 嘅喎，揾我高進，多謝你峰哥。識講又靚仔啊嘛，你千祈唔好咁講啦，我外星我都唔係人，我都唔係人嚟嘅，我太開心，我都唔知點樣講嘢，我唔知點樣去形容我而家我個喜悅可以得到 Conno Art 我哋中國嘅名品牌嘅靚錶嘅老闆峰哥邀請我高進華強北出片王做佢哋大灣區深圳灣區嘅代言，幾靚隻錶係咪啊？多謝你，我敬個禮俾你先。多謝你，總係你鼓勵，好嘛？